咁但係其實嚟到香港之後，譬如頭先你話你即係細個又喺祠堂度睇戲啦，或者有其他地方接觸。嚟到香港，頭先你講緊小學、中學。係啦，咁我小學做過一套咁嘅收買佬戲啦嚇。嚟到中學我都有做話劇㗎噃。係咩咧？就做啲宗教劇。係啊，嗰啲因為我讀宗教學校落到嚟，基督教學校。咁你逢親啲聖誕節要做戲㗎嘛，係咪先啦？係啊，牧羊人嗰啲做牧羊人啦，做東方三博士啊，嗰啲咁做嗰啲咁啊嗰啲戲咧都係嚇。咁就喺個戲，咁我因為我喺深水埗啦，我深水埗住，咁我哋深水埗我哋屬於即係唔係有錢啦，你知道我哋落嚟邊知話咁我爸爸喺酒樓工作咁樣，咁我哋都揾翻深水埗學校。因為當時我哋我哋當其時喺個我仲有一段講俾你聽，一陣先啦。記住先。我哋喺木屋區嗰陣時期咧，細路仔喺度玩咧，我讀小學，我繼續喺度讀小學啊。喺度小學時咧，我已經好中意咧做點樣咧？我其實嗰陣時有個志向咧，就話如果我能夠組織咗一啲人喺我屋企咧睇戲咧就好啦咁。咁但係我屋企其實我再講前少少添，點解我中意咁組織啲人嚟睇戲咧？我喺鄉下嘅時候咧，我自己有間屋㗎嘛，我都有鄉下有間屋。個人個屋都有個天井㗎嘛，大家知道一入去，然後跟住個天井先到個廳啊廚房咁樣。咁我喺鄉下咧，因為睇得戲多啊，喺祠堂睇咧，我喺鄉下都成日做戲㗎，喺自己度做，即係細路仔玩啊，即係個天井度自己成日喺度做戲㗎，即係模仿啊，即係細路仔嗰種嘅模仿。咁嗰時已經係好中意做喺度表演喺嗰度，咁但係冇人睇。我對香港，我要揾啲街坊嚟睇先得。嗰時喺冇表演欲咁強嘅。係啊，嗰時諗行政嘅組織組織開始自己有啲街坊嚟睇。等人哋睇先咁。咁嗰陣時咧就有啲你知嗰啲木屋區咧都有啲空間嘅，有啲樹啊，樹下邊都有啲空間嘅。咁好多時大家都會聚喺嗰度傾下偈啊，好熱㗎嘛，係咪？你木屋區又冇冷氣好盛㗎嘛，好熱。咁通常都會出嚟會傾偈。我話不如我哋開間電影院啦咁樣，最容易搞就搞電影。但我哋又冇電，點搞咧？又冇電。我哋嗰時真係冇電。嗰時香港個木屋區冇電㗎。都係點火點。又係點火水燈，同香港完全一樣。落到嚟又係點火水燈，冇所謂。我習慣咗，即係唔係好夠光都做到嘢㗎。我話俾你聽，我哋鄉下有時咧，連火水燈都慳翻咧，就捉啲螢火蟲，捉埋晒佢，就放落樽度。啲螢火蟲好光㗎嘛，一個電燈膽咁咯。即係嗰啲螢火蟲嘅樣啊，好得意嘅，財家城啲鄉村好多螢火蟲㗎嘛，一捉嗰啲即係個電燈膽吊起上嚟，就好光，仲光過啲火水燈。即係啲細路仔嘅時代啦，翻返過香港咁啊，整電影點整咧？咁真係好多觀眾㗎喎，喺屋企裏邊咧，咁咧我哋冇話齋咧就用個火水燈都做到㗎，但火水燈嘅效果就冇。我通常咧就我嗰陣時我已經開始畫漫畫，用啲玻璃片咧畫古仔，畫古仔一個即係畫一個好短嘅故事。畫好短嘅故事，咁總之一個組織咗個故事就將佢畫咗落去啲片度，啲玻璃片度，就總之整個我整咗個盒，我放大鏡度放啲火水燈去照，但係見到效果唔好，嗰啲火水燈唔照，一放出去咧蒙查查，放唔到，咁你咁多咁樣小朋友坐喺度睇唔到唔得啊！後來咧就我諗住咧就後來就諗住揾到後來結果就用電筒，幾個電筒射出去嗰種嘅感覺好啦，即係我哋發明後來就放幾個電筒喺個盒度。放出去就效果好啲啦，咁於是咧就放一場講嘅古仔咧就散場。啲對象係小朋友。小朋友嚟，全部都係村嗰啲小朋友嚟㗎。咁散場我嗰陣時好似收錢㗎，收人哋。仲收人哋錢？係啊，散場收完場之後咧，咁我想收第二錢啦。好啦，第二場又收我錢，講晒上嚟先，又做。果然係做。又第二套，又幫第二套。係即係30定80嘅咧。好似唔一樣喎，梗係收錢。係啊，你第二套嗱，你想第二古仔咧，嗰陣時寫到我整咗好多玻璃片，好多套古仔，放完一套又收佢哋。我一收嗰陣時好平嘅啫，嗰陣時我哋一個人咧食個早餐都1毫半至就得㗎啦。嗰啲有嗰啲1毫啊，1分錢2分錢嘅啫嘛，咁我收人1分錢嘅啫嘛。都賺到錢㗎咯喎。其實唔係我係賺錢，我貪得意啫嘛。我貪得意，啲而家都係
都係一個 business， 我覺得係。係 business。你收一分錢都係錢嚟㗎嘛。我嗰陣我畫嘅，我唔係都收錢，即係但係我覺得應該收錢嘅。因為我去睇下涼茶鋪都收我錢，我睇完涼茶鋪趕我走，又睇第二套又去，咁我咪我呢度一樣照做，因為我學人啲涼茶鋪啊，涼茶鋪咪放一大輪，咁又趕人走，又再收錢嘅都係咁樣。我會放電影，即係放嗰啲電視睇電視，佢睇完一套咧，佢熄咗你㗎啦。咁又要我再睇下，又收個錢。即係其實你買個第杯涼茶，你一再都去睇。你買個第杯涼茶，你繼續睇。我將你佢話熄咗你電視。佢有定時嘅都係。咁呢個係喺香港啦嘛。喺香港。哦，咁你組織人哋學睇戲啦，跟住你話係咪中學時代宗教學校嗰度嗰個？嗰個就係因為係為咗攞分。係因為會做戲有分嘅。嗰陣時我哋讀中學校咧，其實老實講，我講翻我學校邊間就協同中學。我諗大家聽過喺大坑東道嗰間，咁係一間美國路德會嘅中學嚟嘅。當時因為個社會窮得滯咧，入教會學校有好處，佢又要派。佢有每個禮拜有派奶粉啦，派一罐奶粉啦。又有午餐肉啦，又有豆啦，又有維他命丸。嗰時好瘦㗎，嗰陣時。係啊。好瘦嗰陣時，我去到我嚟畫嘅團唔係我100幾磅嘅啫嗰陣時。你講中學唔係中學嘅時候定係？即係到大學都100幾磅㗎，咁所以嗰陣根本就唔夠營養。我去畫嘅團，我入畫嘅團一個81年畫嘅團都108磅嘅都係。所以嗰陣時好鬼死瘦。咁可能細個嗰陣唔係好夠營養，咁好彩你靠嗰啲教會嗰啲魚油丸啊嗰啲，又係咁啊排隊，一到就翻學校就排隊。有朝頭早咧，屋企冇錢買早餐咧，就走去早啲翻學校咧，學校操場咧就有啲熱奶㗎，大桶熱奶，咁你就會排隊就攞杯熱奶飲，咁咯，咁啊或者派粒魚油丸你食，咁即係起碼。有啲咁，如果你星期日走去即係做禮拜咧，做完禮拜佢派個罐頭俾你，咁其實佢都幾得意嘅，即係佢用啲咁嘅嚟引誘啲人咧，係去教會參加啲活動咁樣咯。咁當其時我哋話：哎呀，咁先生話你使唔使禮嘅？洗禮又加分咯咁樣，我使咯，有分加梗係使啦咁。好現實啊！真係。好功利嘅。係咯，使梗係使咯。使咯，冇所謂，成日都使，喺度做基督徒。最初寫咗讀經都因為係好功利主義。不過好多人都係咁嘅嗰陣，即係冇大家都可能未必真係話功唔功利嘅，只係一種即係啦需要咁啫。係啊。係因為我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學校，除咗做戲之外咧，仲有個 brass band， 有個銅管樂隊嘅，啲協同嗰陣時都幾好嘅。咁當時咧就我同村有個高我2班，我讀中一嗰陣時佢已經讀高一，啲啱啱高啊，嗰陣時6年制㗎嘛。嗰時我哋個中學6年制，後來改5年，而家就改翻6年啦。嗰時有初中3年，高中3年。咁嗰陣時入去嗰陣時，咁嗰陣時哎呀去邊間學校讀咧？咁嗰個同村啲我哋個村嗰度。我話嚟我間學校讀啦，幾好㗎，同咗又要派嘅，乜乜啊咁樣，好讀啦。咁佢咧就參加咗同嗰個師兄啊，參加咗同個樂隊，我話都幾得意喎，有咩禮拜有崇拜啊，或者有啲咩學校嘅慶典咧，佢喺度有個樂隊喺度吹，都幾好啊，有啲表演咁咯。咁我曾經想去就去參加個管樂隊，點解當我想去參加即係報名嘅時候咧，佢吹 trumpet 嘅。就撞斷咗隻牙，哇！好危險㗎，好到我咧，因為佢個 accident 嘅嗰啲意外我就冇參加。唔係我又會中意咗樂器嘅真係。可能要行另一條路啊！係咯，如果唔係你真係可能係喎。可能我真係會變咗做一個啲對音樂嘅。點解做咧就因為佢撞咗隻牙，我又唔敢，哎呀咁危險咁樣。好少咁大力嘅佢又。係咯，點解佢咁鬼咗落嚟吹？落力吹。咁所以其實你睇我嗰個即係環境嚟講都係同音樂有關嘅。
戲曲都係音樂啦，管樂隊又成咁又有音樂，包括你詩歌班啊、風琴啊，你知教會活動好多係用風琴嗰啲踩下嗰隻咧，唔係電風琴啊，係人腳踩嗰隻啊，咁樣，你唔踩佢又冇聲嗰啲咧，嗰啲人腳踩嘅風琴啊，譬如嗰陣時乜都人腳㗎啦，就算嗰啲衣車咧，我屋企啲衣車咧，踩下，咁都靠隻腳嚟踩先會轉嘅啫，個衣車，如果真係電衣車，我哋就乜都冇。咁嗰個話劇後尾係你就參加咗話劇班定係點樣樣啊？佢嗰個又唔算係話，都會算㗎啦，因為佢哋唔係話劇班，你冇得做戲㗎嘛。咁因為我哋協同咧有個好處咧，就佢係自己有一村咧，即係有一村達之路嗰邊咧，啱啱我哋嗰個校門就喺大坑東道，嗰個校舍其實幾靚㗎，個後門就係黐住個山埋而家達之路，即係而家城大嗰邊啊。咁我哋個依山而建間學校，咁有個山坡好靚，好多樹嘅。咁基本上我哋就會就直接嗰個環境劇場咧，直接利用個山坡做戲，好多時都幾好㗎，係。咁啊山坡前面咧有個升起嘅平台，咁下邊有個操場，咁操場就係觀眾，個平台同埋個山就其實一個好好嘅 background，好好嘅佈景嘅，直情係就喺嗰個城喺嗰度演出嘅嗰度係。咁你係演出定係做我記得喺呢段中我都係做演出，我冇做過幕後。即係演員嚟嘅，真係演員嚟嘅。做嗰啲，不過啲唔使點講嘢嘅，係咪啲宗教劇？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嚟啫，都係。即係都係聖經故事嘅啫，做真係聖經故事。係。咁就嗰陣時佢有好多比賽嘅，喺學校裏邊咧。出去參加比賽啦，校內裏面有比賽啦。即係我屬於文靜，我就唔係好中意運動嗰啲嘢嘅。咁通常我都係中自己中意讀書咁樣。咁當時咧就我哋嗰個校長咧好重視，因為我哋間係中文中學嚟嘅。佢為咗使到提高升啲學生嘅英文水平咧，就叫我哋念啊，即係串字啊。所以成日搞英文串字比賽嘅。喺個禮堂嗰度啊。咁我嗰陣時。俾我校長讚過我嗰時，我都屬於代表我班，好我又串，佢讀個字出嚟咁你串咁，串得啱咁就我嗰陣時我好似攞過第一名㗎，串字啊，鬥快串同埋串得啱係咪？我哋串得啱啊，咁咯，咁所以我嗰個校長讚過我話呢個好嘢喎，咁所以我攞個獎嘅即係英文串字比賽。但係頭先你話做緊會出邊都有戲劇比賽嗰啲係咩比賽嚟嘅當年？嗰啲我啲人，因為我冇去參加過喺校外參加嘅，我都係做校內嗰啲活動，所以我唔，但係佢真係的確好多去外邊嘅，包括音樂啊，我有參加過呢一個，我雖然我戲劇冇參加過，我音樂後來因為畢竟不雅我冇參加，但係我國畫我參加過嘅，嗰時我喺觀塘區咧好多咧嗰啲。嗰時有冇區議會我唔記得咗，總之好多時咧就會係區內嗰啲學生作品比賽。咁我嗰時就好中意畫畫嘅。咁嗰時就畫國畫嘅。我後來考會考我都有選修呢個中國畫，我考 credit 嘅都考。咁所以我嗰時畫過好多畫，個老師拎過出去幫我比賽嘅，好似都。咁後來都登過喺啲校刊度啊，登過什麼，後尾都登過我嗰啲作品嘅都係，即係國畫。即係所以我曾經即我話我退休咗之後要揾啲嗜好先得。咁究竟我係咩咧？咁因為我又中意粵曲，我又中意書法，又中意國畫。咁我一係就寫字，一係就畫畫，一係就唱粵曲。咁後來叫我揀咗唱粵曲。我其實我都好多元興趣㗎。我嗰陣時喺讀中學。我又做過黑房，我中意攝影嘅，我都中意攝影嘅。咁所以我連實黑房。但係你都係中意啲藝術喎。係啊，我做黑房，我知自己曬相啊。嗰陣時我都識㗎，黑白相咧當然就唔係曬彩色，嗰陣時未有彩色相。嗰陣時啲彩色係上色嘅，你知道㗎啦。或者真係油顏。真係油色上㗎，嗰陣時喺底邊度油啲色上去㗎。咁我成日識曬黑白相嘅啫。咁嗰陣時喺都學過嘅，啲簡單嘅曬相都識嘅。都係呢啲嘢咯，打波，我打波咧，我就如果運動方面咧，我最中意都係排球，我係都係參加排球隊嘅。
都好活躍分子嘅，即係中學嘅時候你都參加好多唔同課外活動。咁但係嗰陣時有冇即係當時有冇接觸過香港嘅即係話劇嗰啲？因為其實佢講緊嗰時60年代係咪都係即係都有其他好多學校嘅戲劇㗎嘛？嗰陣時有冇接觸過呢啲嘅咧？有冇睇過啊？嗰陣時去睇嘅有睇嘅，但係就冇參與啦。所以嗰陣時我比較好似有啲斷咗層啊，失落咗。我嗰陣時咧其實我讀到中學高中啊，甚至去到中大新亞書院咧，當時已經係有校協啊，有學聯嘅節啦，當時已經有啦。依家我60至66係中學啊嘛，66至70係大學啊嘛，係咁樣嘅分界。即係我60年代整個就係中學同大學嘅時嗰個10年嘅就係嗰時，6年中學4年大學。嗰陣時其實係香港嘅戲劇係起緊步，尤其是呢個大專戲劇啊咁樣。咁我有睇嘅，我亦都知道譬如嗰陣時一元戲劇運動啊等等嗰啲啊，我都有去大會堂睇啲陳達文嗰陣提倡啊麥秋地啊咁嚟搞一元戲劇運動啊。後來話劇團成立咧，七七年成立，初嘅票價3蚊啊嘛，3蚊低3蚊至5蚊啊嘛，嗰陣時都有嘅，有睇嘅。咁但係就唔知點解我係冇參與，又冇參與演出啦，又冇參與寫劇本，冇參與創作。但係反而我喺大學裏邊咧，我曾經係我讀文科，我讀歷史，我跟個中文老師，咁我啲中文都我覺得自己幾好嘅。咁我曾經投過稿，佢西亞咪有本書叫《西亞生活》嘅，嗰個月刊嚟嘅，咁我都投過稿，但係就文章咧我就冇寫過劇本。咁知道當其時即係啲林大兄弟啊、袁立芬嗰啲，佢哋就嗰陣時個時代就好中意日本，即係嗰陣時已經知道。我太太得我一班啦，大家都係歷史系，咁佢嗰陣時譬如袁立芬嘅戲啊、古天農嘅佢哋睇都，我太太就好中意睇戲啦。咁當其時我哋跳躍啦講嘢，我哋到大學畢業之後啊，真正參加劇社活動咧，我哋到大學畢業之後。中大嘅新亞書院、新亞劇社當時我哋喺龍普道嘅，唔喺而家中大入邊嘅，我哋喺市區裏邊嘅，喺龍普道嘅校舍上堂。即係嗰陣時你入讀嗰陣時仲係叫做新亞書院，係啦。中文大學嘅成員嚟㗎啦，已經成員書院嚟㗎，但就未就擺埋3間已經擺晒去咗新大，咁所以咧聯合書院就喺般咸道，新亞書院就喺龍普道。崇基書院就係而家呢個地方啦，中大啦。咁當時我哋個書院就喺個龍普道。當其時咧，新亞其實當時都好活躍嘅嗰個戲劇啊。新亞劇社其實我都就參加嘅，但我係好唔活躍嘅分子，因為我中意讀書嗰陣時，我覺得排戲好嘥個時間。我太太就成日就走去排戲，就已經係參加新亞劇社，佢係好活躍嘅我太太。嗰陣時我睇你點樣識咧，即係或者我哋點樣識啊？蔡錫昌啊、張經啊，嗰陣時啊或者麥秋咧，佢嗰陣時就新亞劇社咧，佢請嗰啲人咧去教我哋戲劇理論嘅，包括李煥華先生嗰啲咁樣。咁所以當其時我哋就開始識呢啲人，去識啦。咁我太太就熟啲，因為我比較係即係好似參加咗嘅時候，其實我又唔係好活躍嘅一啲咁嘅人先。咁至到嗰度去到我畢業，我哋70年新亞畢業嘅時候咧，咪組織志群劇社咯。所以其實志群社第一代 founding member 都係新亞書院啲張炳權啊、張愛月啊呢班人咁啊。咁我咧又係啦，又參加咗志群劇社當時出咗嚟。志群劇社都係我都係創團其中一個 member 嚟㗎。咁所以佢第一套係叫做《魔鬼門徒》啊嘛，第一套戲啊嘛。咁所以我當年咧，我哋揾翻本，我哋10年前咪香港咪搞呢個華文戲劇節，搞咗一個展覽嘅。嗰陣時就揾翻資料出嚟，就揾翻志群劇社第一個係《魔鬼門徒》嘅場刊擺出嚟，我先至提翻起我。嗰場刊裏邊有個 production list 㗎嘛，排頭位演員第一個係我太太嘅名，我啱會出場序嘅呢啲都係咪？主角嚟嘅都。最後嗰部都最後個名咧係我個名，即係我同我玩一頭一尾嘅，即係我都喺嗰度。不過我係做咩？我係做攝影，即係劇照，即係
你冇印象嗱？睇翻先有印象。睇翻哎呀，原來我嗰陣時睇即係我係做嗰啲幕後嘅嘢嘅，即係我唔係喺台前台，我單喺做。咁所以我當時我嗰陣時未拍拖嘅，我嗰陣講緊啫。我後來我73年先結婚，我後來知道，即係我拍拖就即蘇彩賢啦，即係雖然大學同學，但係都未發展嘅。係。咁後來因為拍拖，我話拍拖你成日掛住去排戲唔得㗎喎咁樣，咁後來咧就因為拍拖嘅關係咧，我就 discourage 咗太太，你唔好成日掛住做戲啦，唔得㗎咁樣。咁所以佢又因為我嘅關係咧，佢又就慢慢淡出自力劇社嘅。咁所以你話我係好中意，我係會係好奇怪嘅人嚟咯。我自己唔係好熱心，即係參加戲劇活動，連埋太太都掹翻佢出嚟。但係點解啫？我嘅終身嘅工作就係做劇團服務，呢個又好兩面嘅，好得意啊！你睇到我咁樣。花旦嚟嘅喎，你阿陳太係咪？係㗎，演員嚟㗎，好活躍演員嚟。係活躍演員嚟㗎，係。當時有幾組人㗎，譬如張炳權嗰啲，都係演員嚟㗎。其實佢早期都係演員嚟㗎，後來有佢邊個創作嚟寫劇本嘅導演啊嘛。譬如張國月嗰啲咧做後台化妝嗰啲咁樣，即係各發展咯，係咯。後來先侵理工大學啲人，孭出嚟啲人入去啫嘛。